哈化重點係呢個景啊！咁樣線一線上嚟就52蚊，被譽為世上最美嘅公路。哇！瞓到達機場啦，我哋而家係要搭飛機去紐西蘭嘅 Queenstown 啦。1年1度 family trip， 上次咧就係 Tasmania 啦，今次咧紐西蘭，我第一次去紐西蘭，所以咧好期待有啲咩嘢睇下啦。family trip， 好啦，咁我而家就去 back drop 咗先。我本身瞓咗覺咧，但係呢度啲職員好好，好驚我餓親，一定要我食早餐，就怕醒咗我，就 set 咗一個咁嘅餐表。我都唔知係乜嚟，我哋一齊開箱睇下係乜嚟。Cheese cracker 啦，搞笑嘅啲 in Australia 澳洲嘢，跟住就係呢個餐我都唔知係咩嚟，應該係雞啊，個薯仔啊嘛。呢個雞好似幾滑下，唔係嗰啲硬嗰啲雞咯，唔錯喎呢個飛機餐。到達咗，我哋兩個同一頂帽而家。就嚟到呢個 Town Centre，因為有間 M 記喎，唔知紐西蘭 M 記係點？12月6點，南半球嘅夏天。當我哋而家北半球英國嗰度咧3點鐘咧就漆黑一片，呢一度到6點鐘都仍然嚇陽光普照，曬到2層防曬都爭啲搞唔掂。面前好多人喺度打卡啦，喺度即係影呢個景，咁我都影一影俾大家睇下我睇到啲乜啦，係舒服嘅。呢度咧有叫 floating bar 啦，咁即係浮在海上嘅巴，但係你睇佢熬到上面坐嘅人暈船浪嘅喎。紐西蘭呢個城市咧係全世界出名嘅旅遊城市，係因為紐西蘭嘅旅遊啊，南島啊叫做 South Island 啦，係真係好靚好靚㗎，去到有一個叫 Milford山。呢啲係咪激流河啊？呢個刺激幾得滯啊！嗰隻艇你睇到。會濕身嘅喎，冷靜啲救生衣嗰啲我唔玩喎，平靜欣賞景去觀景台得㗎啦。即係去呢啲觀景台啊，我哋望下景就 O K 㗎啦。你呢度咪觀景台咯。而家係打算去依間？係。依間係食過嘅曾經。我喺度食過㗎。咁就覺得好食，所以就上 Encore 啦。真係凍凍地喎！我哋而家坐低咗啦，喺呢個露天呢間嘢叫 Pierre 嘅 restaurant。爹哋媽咪係之前嚟過，佢哋1個月前係嚟過呢一個嘅紐西蘭旅行，咁啊非常之喜愛啦。1個月後再同我嚟啦，咁啱你啊嚟到揾我，咪帶你嚟咯。冇錯，就係 Encore 呢個 trip 啦 ，Encore 翻呢間餐廳啦。做人食個好嘅咧，就係需要再食翻就可以，唔需要 explore 太多新嘢嘅喎。我支持呢個做法，支持呢個行為。周打湯呢個係整菜啊，同埋有scallop 啦、海鮮 linguine。我哋自從上次去 Tasmania 咧，個海鮮湯哇震撼級嘅多海鮮咯，所以我哋每一次而家去親都會對於周打湯咧有個小情意結，但係呢一個周打湯即係同 Tasmania 個小差得遠。哇！呢個湯係肥湯嚟。
好 creamy 啦，好多人奶。咁裡面咧係多啲海鮮碎咯。除咗海鮮之外咧，佢係仲有啲煙肉喺度。好味喎！呢煎帶子，佢啱啱熟嘅啦，即係有少半熟嘅感覺，唔會太硬。好味啊！佢個意粉咧都算係偏腍嘅，但係又唔係話腍到即係入口即溶一隻咯，唔係牛蛋皮咯，冇乜嚼口，但係襯嗰個番茄醬就真係幾新鮮，幾好味。我袋中我著屎咯，去完廁所出翻嚟咁樣，一摸即刻話綠色一撇嘢，欣賞下呢個天。7點半喎，你信唔信？我有冇寧靜啲啊？呢度真係，呢度有一間 LV 咯，但係呢度冇乜人行。雖然而家仲係陽光普照，完全係一個晏晝嘅狀態啦。畢竟係7點半，所以咧周邊啲鋪頭其實係閂晒啦。Supermarket 閂咗未咧？咁樣可能應該會耐少少係嘛？周圍啲嘢都閂晒，所以而家 supermarket 係最多人咯，係唯一一個有得行嘅地方。想要普通水，揀2個金咯。我驚酸喎，就揾你食啦。呢啲咪仲方便，有得現成，即係唔新鮮。我呢個真係問掉。而家我面前呢間呢，就係我哋今日要住嘅 Airbnb 或者係一個嘅小酒店啦。呢度全部都係呢一類型，對住呢個大戶嘅即係 apartment。租咗架車就可以泊呢度。呢一度呢，上到嚟就係呢個嘅入口啦。Hi sis， 上多一層呢，就係我嘅嗰間房啦。呢度呢，轉一轉右手邊，亦都有其他住客嘅房，但係我暫時未見到其他住客。入到嚟呢一度就係我一間房啦，呢一度係一張床，一張雙人床啦。咁其實間房呢都睇晒噶啦，而家係一眼就，但係個採光度非常之正，非常之高啦。睇咗右手邊呢一度呢，就係應該話左手邊，就係一個廁所嚟嘅。廁所其實就比較少 decoration， 洗手盆、馬桶。沖涼缸呢個沖涼缸就有少即係 old school， 成個廁所擺設啊設計都係比較 old school。出翻嚟呢一張床對住呢一個景啊，重點係呢個景啊，係咪好寧靜啊？哇，勁舒服喎！對住呢個景呢，其實就係呢度有2張凳啦。咁你朝早呢，就自己喺呢一度沖杯 coffee， 食下嘢，即係思考下人生。又或者就算做嘢剪片，不過要搽防曬咯，睇咪到個曬度。有啲 muffin 去送俾你嘅，佢好中意送呢一啲 muffin 嘅。我爹哋媽咪嗰間房呢，又係有呢一隻 muffin 嘅，有唔同嘅味。然之後有啲 complimentary 嘅，即係 coffee 啊，水煲一應俱全嘅，有個應該都唔會點睇嘅電視啦。呢一度有個小型嘅即係closet 咯，呢度都有個放旅行篋嘅一個架。然之後咧，呢一個就係我唔知係玄關台，但係我哋放晒啲化妝嘅用品。房東頭先同我講話，呢度唔使閂門㗎，你唔使鎖門嘅，呢度治安好好嘅，你可以就咁開住對門都冇嘢。不過我都還是覺得即係會鎖下門嘅。我同爹哋媽咪今次就分開咗房，一間房唔夠大容納3個人啦，所以佢就分咗2間房俾我。咁我就係樓上呢一間，而爹哋媽咪就係地下嘅嗰一間。咁佢出面有個小花園仔。口腫面腫啦，落嚟咧係買早餐嘅，啱啱起身3分鐘就出咗街嚟㗎。佢有熱香餅喎，可以要個熱香餅。原來紐西蘭嗰個 M 記又冇魚柳包，好多嘢都冇，選擇都幾少下。早餐就係呢一個啦，其實就唔係好多選擇喺度。常餐啦，即係一日全日都可以供應。隔離 M 記已經係即係做緊早餐一陣啦 ，KFC 竟然唔開咁唔進取嘅大佬。前面 Cookie Time 好似開咗嘅，想入去睇下有冇奶賣。
係呢一支奶咯。呢一個就係其中我見到好多人都買，其實大家係純粹為打卡啦，定係就係為呢個樽？咁呢塊曲奇就係佢啲曲奇，加埋一個係 original 嘅 milk， 即係乜都冇，我叫佢就咁倒嘅奶。好啱早餐，趁佢呢塊曲奇 OK 嘅幾好食。呢一塊係 bagel 啦，上面咁呢個就係 bacon 啦。個蛋你睇唔睇到啊？都幾細下，下面就有兩塊芝士咯。好似冇味咁樣咩？個 bacon 係冇味嘅，佢個醬又係冇味嘅。嗰啲就唔好食，你叫我再買我就唔會再買咯。呢個就係熱香餅啦，熱香餅咧配嘅就係糖漿同埋一個咁樣就係佢哋嘅紐西蘭版牛油。佢味道係同香港熱香餅一樣咯，而唔係英國嘅嗰啲嘟嘟熱香餅咯。呢個熱香餅可以接受咯。成餐 M 記係熱香餅，我覺得可以一戰，其他真係唔好中伏。早餐暫時就係咁多，大家啲講。而家要去做嘅活動就係上呢一個山。其實大家覺唔覺得呢？呢個山有啲夾硬嚟咯，成座山靚靚地，佢就咁刮咗呢一忽呢，俾個纜車。有幾個玩法啦，呢個呢就係最唔刺激嗰個啦，有得玩呢個類似 Mario Kart 咁嘅車嘅。大家呢係決定唔玩 Mario Kart 嘅，任何刺激嘅嘢大家都冇興趣。呢個就係我哋要搭上山嘅昂坪360啦。你睇呢度有人淨係2個坐，社交恐懼嗰啲唔使擔心同第二家人坐。不過我諗繁忙時間有機會就係要搭台啦，但係而家可能就唔需要咯。依家因為你睇下，我哋已經係龍尾。哇！呢邊做咩啊？有晒單車喎，呢啲上去玩極限㗎喎。哇！會窒一窒㗎喎。而家現場情況就係咁樣啦，咁樣咧就係纜車咯。後面咧就會睇到成個 Queenstown 嘅環境咯。呢個算係喺呢一度唯一嘅重點活動。我耳仔有少少嗰啲，即係好似落機嗰啲咁嘅感覺。夠用嘅話，Bungee Jump就喺呢度跳落去啦。如果 Mario Kart 就係以前就喺呢一條賽道嗰度揸下。到㗎啦嚇！我咪話咯，一個屁啊！一炷香時間都冇就到咗咯，大佬！哇，咁快嘅？咁樣線一線上嚟就52蚊㗎咯喎，會快咗啲啊！觀景台前進中，哇！呢個觀景台周圍好多亞洲遊客，唔講我以為係去咗亞洲嘅。冇噶咯喎，嚟到呢度就冇噶咯喎。開山中喎，呢度係。與其叫去觀景台，嗰次露台仔多啲，好小微嘅一個小外圍嘅啫，絕對唔足180度捆住呢一個嘅 building。又再嚟到呢一個嘅短過3分鐘路程嘅纜車，咁我哋就落返山啦。Great, thank you. 買錯咗 sparkling， 我而家就前往緊一個叫做 Glenorchy 嘅地方，就係距離 Queenstown 大概45分鐘嘅小鎮，沿住個湖咁樣咧就咁樣兜到去另一個 point， 所以咧沿路嘅景色都係望住呢個那麼美麗的湖。被譽為世上最美嘅公路係因為沿住個湖啦。呢度就係佢嘅停車場啦，落咗車據稱呢度已經係
全個 area 最旺嘅區。呢個鎮呢係完全唔係嗰啲城市小鎮係冇 shop 嘅，真係 for 啲人呢嚟 camping 啊，行啲秘境嘅地方咯。Holding on to the hand of self-destruction. And I'm back to a place that I left a long time ago. 呢啲真係有避世小鎮嘅感覺，分心遠離煩囂嘅地方而家。What do you do? Pick up my guitar. Too much on your plate. 必要去嘅打卡位就係一個 wharf 啦，即係一個小碼頭。小心甩帽啊！小心甩帽各位，跌 iPhone、跌相機、跌帽、跌太陽眼鏡冇仇報啊，反而跌個人可以游得翻上嚟。哦呀！跌咗隻鞋，哦跌咗隻拖。幾靚你龍蝦蓋飯。佢面頭落咗好多嘅蒜蓉，跟住隔離有個飯。個龍蝦又非常之新鮮，輕輕地炸過下，好重蒜蓉味咯，好食。龍蝦飯呢度咧，仲俾咗一個牌柳，都幾好食，幾襯下。依家係夜晚9點鐘啦，我間房望出去個景就係呢一個嘅光度啦，即係太陽啱啱先落山，但係都9點幾，就係邁向10點。紐西蘭嘅天氣咧係偏乾咯，唔係偏乾咁簡單，都幾乾下。咁今晚就係我喺 Queenstown 嘅最後一晚啦，聽晚我同屋企人就會去轉酒店去第二個地方噶啦。今次真係一路向北咯，我哋嘅出發點咧就係 Queenstown 啦，跟住一路向北移，去到最後嗰日就會喺基督城 Christchurch 嗰度咧就搭翻飛機翻去 Brisbane 咯。不過我覺得呢度絕對唔係適合一個人旅行嘅地方咯。好似如果你唔識揸車啦，即係收工啦，最適合咧，我覺得係同家人嚟啦，又或者係同一大班朋友。通常咧，大家都係會 book 間靚靚嘅民宿，咁就對住呢個靚景，夜晚就可以買啲嘢食啊，同屋企人啊或者朋友去到呢個靚靚嘅民宿，喺個露台嗰度啊，慢慢食，慢慢吹水，有啲 quality time， 係同一班你好中意嘅人，喺一個非常之美麗寧靜嘅地方，製造一啲好開心嘅回憶。3日2夜之旅咧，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嚟緊可能都會有多一條嘅紐西蘭 vlog 嘅，幫我睇下啲景點得唔得意，有冇趣啦。如果都係糊嘅話，我唔知大家會繼唔繼續想睇。多謝大家又一次陪住我嚟一個新嘅地方啦，希望有更多嘅機會拍旅行片俾大家睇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